喂，師傅師傅啊，麻欖咒我未聽過嘅。講開阿伯，即係話幾撚勁啊！阿伯咧就喺大陸教書嘅，咁啊得鳩閒都群住班僆仔玩。佢同啲僆仔玩嘅時間咧，屌佢已經露一手功夫啊！將啲紙咧就屌撕撚碎晒之後，就寫啲嘢落去，一放手，屌你諗嗰啲紙碎咧就會自己飛嘅，就唔知飛撚咗出嚟就變蝗蟲一變乜嘢，或者係嗰啲竹蜻蜓咁之類咧，周圍飛嘅。咁呢樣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就講開個麻欖咒，一啲麻繩啊，即係麻，咁你將佢織成個籃，咁呢個籃係咩形狀嘅咧？會唔會話即係藍采和嗰個籃咧？話相傳話織兩個呢啲咁嘅咧，就會話你睇條咒啦嚇，睇條咒啦嚇，麻蘭鬼麻蘭神請你來比武啊！即係話你要將佢咧，佢會打交嘅。即係其實打交嘅意思，即係話佢兩個樓會碰下撞下，會一路撞下一路升上去咁樣嘅，就好似咧，即係好似呢啲氫氣球咁樣噶，升下，但係升得咁上下高咧，你要掹翻佢落嚟啦，如果唔係一路咁升，要飆咗出去，一路係咁升咧，就你都幾大件事，即係話聽聞當時你聽講，即係話會罰你嘅，幾十年抄低後，我諗佢有好多前輩咧都係知道有呢樣嘢嘅。佢話個麻欖係乜撚嘢嚟咧？好似一個漁網咁樣細個，好似一個籠咁樣噶嘛，揾啲麻繩織成嘅。喺兩個麻欖嗰度咧就寫落花字，咁啊個麻欖個頭咧就綁住啲繩，咁啊自己揾嘢即係揾隻腳踩就好，揾乜撚嘢都好啦。咁寫撚住啊，一路唸咒咧，兩個麻欖咧就喺度自己拍下咧，你放手咧。嗰兩隻麻欖咧自己撞來撞去，好似打交比武咁樣嘅，一路升上高，又跌翻落嚟，升上去又跌翻落嚟，